意。一个人孤零零住喺呢间咁样嘅茅屋，虽然系满腹经纶啫，但系怀才未遇又有乜好讲？我同佢虽然系相识三个月，但系彼此竟然情深一往。第二趁佢未翻嚟嘅时候，我同佢将啲污糟衣服洗咗佢。女已经送咗饭嚟啦，佢对我真系义重情深，日日咁嚟送饭俾我食，我真系受之有愧啦。为师前笑诈。
你早日博到功名，我两边可共成你眷啦。月明，难得你坦诚相爱，我一定及时赴考，我不负婵娟嘅。定芬哥，得你有始有终，我真系安乐啦。而家时候唔早噶啦，郡主就嚟出国噶啦，佢仲有好多嫁妆衣，我都仲未做，我要走啦。而家就坐监嘅嘛，使乜扯咁快啊？系啊，我有件衫烂咗，我都唔要着噶啦，你同我讲埋先至好扯啊！你坐嗰度补衫，我喺嗰度睇书，你陪住你啊！你嘅人都够鬼马啦！呢件衫我琴晚只同你补好嘅，你方唔系你自己特登撕烂佢，想留我喺度耐啲啦？唔系我撕烂噶，唔知点样佢勾烂噶，真系唔系我撕烂噶，啊！人暗杀，竟以忠迹表现，最惨系裙带尊荣碎，不善至少指腹为宾，与石氏定恩怨。最近六石为公繁旺，想话送郡主鞋分呢一卷啊，我唯有想法逃疆地代，揾一个英俊少年。江郎啊江郎，你就唯有一位骆驼文人住在马房后面，究竟真不真的？老爷，我没骗你的，他叫桂鼎芬，虽然是穷啫，举止谈吐非常大方，还有啊，他还有好似一少爷添啊，咁揾佢替身咪最啱噶啦。佢个样似唔似无相国？范望见感同嘅时候，佢不过系三四岁啫，但系佢就肯唔肯认系我个仔嘛？老爷放心啦，堂堂太师公肯认佢做仔，呢范应明，好好，咁你快啲带路，我见下佢。好好好，你哋唔好笑我啊！我自细跟住阿爹。只是学得射箭，边度系好呢？唔系笑啊！你阿爹系十万禁军嘅教头，人人都知道佢好箭法啊！如果俾我学到好似你咁叻咧，就好啦。你想学咩？系，丁芬哥啊，你嘅人咁瘦，学嚟锻炼下身体就够好啦。你教我啦。好啊，你试下。行稳，太史公，
我与你从来都不相识嘅，你有啲咩大热我啊？我唔明白你所言啦、啊。讲都唔明，我而家求下你，哀下你。哎，你肯认我做阿爹呢，你以后就要雨得雨，要风得风，想点就点㗎啦。有咁皮儿嘅？定风哥，开讲都有话，光棍佬教仔有皮儿唔好贪，太师公唔会话无缘无故咁大挟你嘅。我劝你都系挨下清茶淡饭，唔好信佢一派胡言啊。呀，你个姑娘仔啊，你居然诋毁我啊！我念佛噶嘛，我食斋噶嘛，我识咁样做法，无非想搵人捉翻我个仔啫嘛。你使乜咁老气啊？而家系你求人啫噃，唔系人求你嘅太师公。系咯，你点解要我做你嘅仔？你讲白咩原因？值得商量噶。唉，讲起就凄凉咯。女流满面啊，讲起就肉痛心酸。我个仔行殿夜死，一并就丧瓦黄泉。我享不尽富贵荣华，无仔送终，你话几命贱啊？及后查得你生来相貌，似我个仔一样咁风度。偏偏啊，所谓仔死不能复生，我唯有向你哀求苦劝，希望你把我娇儿顶替，以免我失下去远。我睇佢都话唔会欺骗我哋嘅，我一个布衣郎，佢欺骗我冇用噶。系啊，睇佢咁可怜，都唔似假噶嗬。咁你想答应佢咩？唔系，我就系想同你商量下咯。我都赞成你答应佢。如果你做咗太师公嘅仔，你将来就有出头啦。不过只怕我系一个侍婢丫鬟。你成咗事实之后，我就配你唔起嘅。你都傻嘅，我点都唔会忘记你噶嘛。你哋唔使到交头接耳啊。总之呢个就是你发达嘅机会。如果你都仲唔应承嘅咧，你就赚一世牙痛噶咋。而家制唔制啊？唔制我走噶啦。太师公，你行住。我答复你嘅所求，我都得。不过你要答应翻我一条条件咯。你如果要乜嘢嘅，你就即管讲啦。做埋两仔爷之后，有乜所谓啫？你中意乜嘢要求都有权啫。太师公，我做咗你个仔，享唔享福都好闲。我首先要娶阿月明为妻，就系呢个条件啦。咁当然啦，我系阿芬哥嘅难中知己。芬哥有咗好处，梗唔会遗弃我呢个苦命秋蝉噶。咁啊！我骗佢翻去，无非想乱婚混住，又点能打晕呢一段意外姻缘？妹仔丁有乜嘢咁大来头？将来最多系使钱啫。我娶埋佢翻去都冇乜所谓嘅啫，只求你肯跟我翻去做我嘅仔咧，点话点好啫嘛。月明啊，嗱咁我而家跟太师公翻去嘅，我最多一个月内啫，就准备香居迎小燕噶啦。芬哥。咁你好好地跟太师公翻去听佢话啦。我虽然与你隔别一个月，但系窗前明月，夜夜依旧照廊前。嗱，而家你跟我翻去，你就叫我做阿爹啊！我以后就叫你做光锦涛啊！以后我叫你点就要点噶啦。好，咁我以后叫做光锦涛。太师公，你放心啦。炳芬哥为人一向都纯品嘅，
佢既然应承做得你个仔，自当孝顺，当你如亲儿唔噶。哦，咁我就安乐晒咯。阿炳斌，阿锦涛，而家时候都唔早噶啦，跟翻去慢慢再倾啊。咁等我同你执啲。切，我算乜嘢都有，仲执咩嘢佢啦？见你吓，嗱，咁你等下我嘅佳音啦。去啦。
王当然不会放过你。乖仔，你自己想清楚吧。如果呢件事过你应承的，今日自然无人知。如果你不应承的，阿爹最低限度都不得了。就算你最低限度一命重犯，不死一身散的蠢蠢，你想得啊？你想得啊？想得啊？事到如今，我悔恨迟。你同郡主先举行婚礼，月明嘅事慢慢解决。
问过笨主同阿月明，我咪卖嘢。我时时都爱锡阿月明嘅，视佢如同亲生姊妹，可以同时一夫，将佢托为安。系系啊，月明，哎，我当然答应啦，更感激笨主。江公子，你无谓私议。系，快啲动我拜托。
死啊！咦？呢、這个公子就是住我哋隔篱嗰个杜伯伯嘅女，阿月明。坑嘅，我同佢打，可能佢跌得落去。我明白啦。哦，你究竟点会俾人害？你能唔能够讲俾我听咧？
似乎太不应份了。笨住，一个人心情不好的时候，除了看书之外，你要我有什么法子可以度过残羹呢？江乐，虽然你的心情是不好，但是你又知不知道孕妇的心情每当哀感呢？我知道，我现在的责任已经完了，你就何必似那冰凉湿湿，要我向你事事殷勤呢？你怎么这么晦气呢？知你难安心，那只为念伊人，放如宝玉忆情问，须得落叶哀蝉，情好问也要欢心连念，你个枕边人，我不愿意古已敲锣未亲，却愿那一弯眉月半无云，问农夫有几多愁。我都冇时见你开气嘅，但愿尽将愁千分。闷系我嘅事，你何必替我担心呢？金龙，开嚟。你如果要闹人嘅，你即管闹我啊！你要生气嘅，就对我哋生气。你万不能将个家属灌冷落咁啊！阿爹，在我心情最坏嘅时候，我唔怪你唔好蹲你个老豆款嚟话我咧。如果我忍唔住嘅时候，我会将你……好啦，算啦，算啦，算啦。唉，总之自己唔好命啊！老爷，你唔好激气啦，唔系你唔好命。是媳妇不好病啫，家嫂，阿家嫂啊，家嫂，阿锦涛你，你咩得噶？哎呀，好，好心你，你就翻入去安慰下佢啦，我睇就嚟就送噶啦，你去安慰佢啦。癫嘅咩？家公都入咗新会房嘅，如果传咗出去啊，怕我呢个太史公都要俾猪笼浸啊！真是笑话啦！论你上嚟，笨主又唔系你嘅真心好，我唔算得系你真正嘅仔喎，又使乜咁认真啊？系我算保你大买你怕啦，去唔去任由你喜欢啊！向我针嘅，
喊声啦。见你唔躝入房，你方唔系苏咗之后，使阿月华拎出嚟拎树嘅咩？你正话要见个郡主，点会有咁快？哦，阿家嫂，家嫂，呢仲真系恭喜你咯！你生咗个咁精灵嘅苏下女，你睇下，同你一样病人咁噶。老爷，咁真系奇啦！点解？我都尚未到瓜熟蒂落之期。何来此名朱血印啊？哦，咁样，咁啊，树怪老爷无礼，我都要落眼睇亲啦。点解咁样？你方唔系嗰啲无赖之徒，做咗老豆又唔负责任，你将佢遗弃添，真系太过残忍啦。系噃，如果呢个苏哈女唔系我哋江家骨肉嘅。咁我就冇咁多閒位養閒人啦，唔得，拎佢後門掉之災咯。
好咧，你唔好再嚟骚扰我哋咧。你抱翻个孙女扯啊你！太师公，我今晚乜嘢都唔敢求你，只求你同我将呢个女嫁翻俾郡马爷。你唔使多讲，你呢个女。我不只可以收留他，我连你都可以收留的，但是经过今晚一战之仇，你不仁我不义，我不怪你射伤郡马爷已经原谅你的了，你快点抱我来扯吧。
远见诗横首歌，乱啊人云啊！嘿，你间接啊杀我女儿，我唯有对你更加难忍啊！呀，打杀去！阿炳芬，我原本就想大宴你享福嘅，点不知未够一年。真想到你要反叛从军，我的心都非常难过。你如果将来有命回来的呢，你就去黄山找我了。太史公，我真是多谢你一场大宴。我看见你几十岁，我对你又可怜又可恨，那你帮长了命，等我回来吧。尊荣袁氏梦，到头来剩一条身。Ah!
咪太师公。阿爹，我都睇怕你冇命翻嚟啦。今日有幸见翻你，你唔使讲，我知道你冇咗只手，唔止我知，好多人都知，都系我当日累你。阿炳芬，而家我一样认翻你系我仔，我日挨夜挨，我都维持你噶，因为你以性惭愧。阿爹，你而家都系卖字为生啊？系。咁我可以帮得下你嘅，执笔我仲可以执得嚟嘅。你又氹我欢喜啦？你只右手都已经跛咗，你又焉能执笔挥毫啊，乖仔？你唔知嘅爹，因为我充军赛外嘅时候，我揾你左手嚟训练写字，我揾左手写字写得好整齐噶。哇，咁叻啊！左笔金中直前啲，我相信你而家好肚饿噶啦。我咧就咦，我头嗰间麻油料就系我噶啦，我煮啲饭俾你食啊！你同我睇住档先。哦，连往
同时于戏，大半生前程已毁。你一食咧，暗暗沉沉咁做乜嘢啫？多谢晒姑娘姐。小事打得你咁交关，对
兒女咁啊，太過嚴厲嘅。咁就確實唔怪得你個後底老豆啦，只可怪你阿媽啫噃。如果係親生父女嘅，又點會左一巴右一腳打到你口水鼻涕一齊嚟啊？你住喺邊處啊？八陽行家務。正為咗人一餐飯，令到人哋咁慘。阿爺翻嚟啦，做乜唔應阿媽？媽，你坐低，我有啲嘢同你講。有嘢同我講？有咩同我講？阿媽，你又話女人要從一而終啊，咁乜你會教人？又不會教嚇自己，點解你再嫁人又要帶埋我嚟依一度啊？雪兒，你而家先教訓阿媽，你乜先正骨阿媽？縱使間你知道一切嘅難因誰果，你都唔應該對待老母講嘅説話犀利過江東。你話我教訓你又得，正骨你又得。知否妇人行差一年，你就冇咩事几快乐嘅，所受罪孽就系我辈儿错。恨只恨我当日盲目投胎，错落你呢个冇家人房。孙女，呢句说话你都对得阿妈讲嘅，妇人终是问谁愿前生。陈毅更问谁愿敲碎冰雪玉环，纵使我失志而丧，但亦养到你如珠圆。养到我如珠如宝啦，唔该你睇下我点样受苦，唔使睇阿妈都知啦。你而家虽然唔系好叹，但总算有得食，有得着。我哋系穷等人家，而你有呢种咁嘅享受，就算你唔领略阿妈十多年嘅爱护。但你亦都应该知足自豪啊！知足，我知足，唔该你睇下我块面。做咩？你同人打交？唔该你睇下我只脚。你跌亲啦！打交跌亲，由此可知，你真系糊涂啦！
怪啦。你冇错，我话你唔应该怪你阿妈，更唔应该怪你阿爹，只怪你个亲生阿爹累你。态度嘅，爹，
你冇错，系我错。你即管教训我，即管打我，我自问对你的个孝道全无。你估我话错，就因为错在打你啊！我老实话俾你听啊，我就因为打亲你，就对唔住你位凄凉慈母啫。起身啦！你好爱我，而我呢种咁不幸嘅妇人，而嫁到你，我竟然好满足。不过我希望你除咗爱我之外，更要爱及我呢个小儿曹。月明，你之所以琵琶别破。无非因欲全孤，当日名花虽零落，依旧娇艳啊如桃。若不为妾掌上明珠，你点会投入逆郎怀抱？我都自量温柔未解，又恶又深秋，更知道边在孤初呢？同归迟暮，此刻我成空步，我愿在贫那前惭愧，得点点热的泪洒衣袍，十数载如苦含辛。你各是一位贤良淑妇，月明，我为咗你，我以后都不会再难为雪儿噶啦，你放心啦。等你明白我嘅苦心，我就安乐。雪儿，开饭俾阿爹食啦。我都唔係幾想食字，我想休息一下。珠兒，你同你阿媽食先啦，啊？阿媽，我而家都唔係幾肚餓，去洗咗嗰幾件衫，一陣夜啲同埋阿爹一齊食啦。你食先啦，咁你去啦。
你哋每一见面就咁样得噶，相嗌就唔好口，只怕俾佢个老公听见走出嚟，连你只左手都打跛埋，你就唔知点算好啦。你冇错啦，轻轻地你就快啲离开呢树，因为我丈夫唔系你咁绝情薄幸，更似你呢种妇义之徒。笑话！如果我唔系为咗嚟揾阿雪儿啊，就算你发起排流，你迎接我啊，我都唔会再对你个狠心毒妇啊！你想揾雪儿？等我讲俾过你听，雪儿就系你个女。吓、啊，雪儿就系我个女？你仲知得见佢？因为你对佢绝无父爱，你想朱环合好的亦是徒劳。雪儿，雪儿系我亲生骨肉，我一定要见下我个女。点解你要阻止我呢？唔通一点人情都冇嘅？如果你仲当雪儿系亲生骨肉嘅，当日就唔会累得我咁惨啦。而家你仲是肯认雪儿为女，佢亦猛当你为父。你哋众人正一满口仁义道德，而风内藏刀啊！当日系当日一战之仇还未报，更何堪穿心与你事业刚到啊！常言山水都有相逢，莫以我独臂无能，可气啊！月明，唔系话我口多啊，你就呢个系太过癫。就算阿炳斌点样对你唔住，佢只手都系俾你射跛噶噃。吓、啊，佢今日饿到成咁。唔通你忍心睇住佢饿死咩？真系笑话！佢系堂堂太史公唯一嘅独养子噃，而且系郡主嘅心爱夫婿，点会饿死得咁奇啊？月明，好心你就咪算系靠艺啦，唔通我哋嘅事你都仲唔知咩？十数载沧桑劫后，我哋已陷于一无穷途。可怜佢住喺黄山脚下一寒鸟，晚晚瞓食啃食，餐餐食糠顶土。开讲话，一夜夫妻百夜恩，今日佢沦落到咁样嘅田地，可唔可怜就凭你嘅良心啊！我一分哥的遭遇真是这么惨，我不可怜他，还有谁可怜他？
少咗米，少咗乜嘢，都系我偷俾人好啦。你当我系女又好，当我系家贼又好，总之系咁糊涂噶啦。雪儿，你因啲嘢事干，拎晒啲嘢贴俾个跛头佬。哼，若果俾人知道啊，不知我名誉有伤，你简直侮辱埋我个宗祖啊！切，我系油艇女啫嘛，关你啲太公咩事啊？老实讲，如果我唔系因佢可怜，跛咗只手，我都唔想拎嘢俾佢，而搞到屋弊家嘈啊！哎！知道告状件事，对我不满于心。
係對你唔住。雪兒，你過嚟認翻阿爹啦。阿爹，乖女。阿媽，咁我跟邊個啊？你跟呢個阿爹，抑或嗰個阿爹啊？乖女，你中意跟邊個就邊個啦。情长如梦幻，只如一弯眉月。